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藍骨子故事頻道。嗱，上一集咧就收到一位讀者嘅 DM，咁佢就話一直咧都有睇開 YouTube 嘅片嘅，咁啊好多謝你支持先。不過佢係唔睇畫面嘅，原因咧並唔係因為我整嘅剪接好核突，而係點解我講鬼故，但係個背景永遠都係日光日白啊，太陽好猛嘅咧。咁佢覺得好有違和感，同埋好出戲啊，好投入唔到啊，咁所以我唔睇畫面啊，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個背景嘅角度咧就轉咗，咁我亦都熄晒啲燈，淨係打咗一眼燈咁啊，射中我塊面嘅啫，希望可以增加到少少氣氛，但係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嘅工作時間就係晏晝，夜晚咧我又要陪阿豆姐啦，又要帶隻狗散步啦，又要煮飯啦，又要洗碗啦，又要做家務，我自己又要睇書啦。所以通常我嘅工作無論係寫小說或者拍片都好，都會集中喺朝早或者晏晝嘅。我試下一陣啊，試下睇下條片大家個反應點。我試下將嗰個背景咧換做一啲圖片，好冇？一陣大家就會睇到噶啦。咁你哋留言睇下嗰個效果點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，故事繼續。上集講到，我哋終於揾到大手廟，而阿公第一眼見到大手廟嘅感覺就係話佢嘅能量好強，但係唔完整。我唔明白阿公講嘅係咩意思，但係當我望一望四周圍，呢一間大手廟同我印象中一般嘅寺廟好唔一樣。眼前嘅呢一棟廟並唔係由木材或者混凝土所建築而成，而係一堆被遺棄嘅佛像堆砌出嚟嘅。石頭叔就同阿公分頭咁搜索，睇下有啲乜嘢線索，但係佢哋都唔想毀壞呢啲佛像，只好小心翼翼咁樣喺佛像與佛像之間穿梭。我好奇就問阿公：哇，呢度咁多佛像，佢哋會唔會打交㗎？阿公答我：冇香火供奉嘅佛像係唔會有神靈依附嘅，但係就比較容易吸引其他靈體寄生。不過好彩，靈體寄生嘅目的其實都係吸收香火，增加佢嘅修為。但係喺呢度荒山野嶺，根本就冇香爐，所以呢一啲佛像就變成一啲普通嘅擺設。不過奇怪嘅係咧，完全冇遊魂野鬼經過嘅痕跡，所有嘅能量都係由嗰棵大樹散發出嚟嘅。就喺呢個時候，石頭叔就企咗喺一棵好巨大嘅老樹面前。我哋都走過去，竟然見到有一尊木雕嘅佛像喺呢棵老樹嘅樹洞入面。石頭叔手多多，想伸手入去個樹洞，將呢尊佛像拎出嚟，但係嗰個樹洞口太細，根本就冇辦法將佛像拎出嚟。而且隨住歲月流逝，有好多樹根啊、枝幹啊都纏繞住呢個佛像。到底係邊個將呢尊佛像擺入去個樹洞入面嘅呢？阿公就開始搜索樹嘅四周圍，感受下能量嘅流動。奇怪啦，能量並唔係由呢個佛像散發出嚟，而係呢棵樹不停吸收緊呢個木佛像嘅能量。但係阿公頭先又話呢度全部被遺棄嘅佛像應該都冇神靈依附喺上面，又點會有能量呢？就喺呢個時候，雖然咧我哋上到山，時間都仲係下晝，照道理係應該日光日白先啱嘅，但係突然之間烏雲密布，仲颳起大風添。我哋眼前嗰棵老樹嘅枝葉劇烈咁樣擺動，就好似一隻由地底伸出嚟嘅巨大魔爪一樣。依照我估計，眼前嘅呢一棵樹就係人稱嘅大手廟。而且似乎呢間大手廟唔太歡迎我哋。好在今次阿公有帶法器，拎咗個玲瓏寶塔出嚟。呢一件法器係道教神話入面托塔天王所持嘅法器嚟嘅，可以將所有嘅妖魔鬼怪困喺塔入面。突然之間，樹後面傳出粗獷嘅呼吸聲，我仲隱約聽到有野獸狼吞虎咽嘅咀嚼聲添。我嚇到大叫咁話：哇！妖怪真係出嚟啦！嗰隻樹妖要食人啦！咁點知原來係石頭叔匿埋喺樹後面，佢好開心咁樣同我哋講：哇！大家睇下呢度有蛋糕食啊，啱晒啦！我未食早餐啊！原來頭先嘅野獸咀嚼聲係由石頭叔發出嚟嘅。
我記得喺阿希嘅日記裏面有提到，陳先生好多次都帶啲蛋糕上山，而石頭叔而家手上拎住嘅應該就係供奉大手廟嘅貢品。阿公提醒佢：喂，你咁樣食唔係咁好喎。石頭叔就食到成面都係奶油。咩啊？咁你明明係想引地底嗰隻邪靈出嚟啊嘛，我而家咪食翻佢啲貢品咯。呢招叫激將法啊！阿公嘆一口氣，唉，我意思係個蛋糕似乎都擺咗喺度幾日，唔乾淨啊，你會食到肚痛噶。突然間有一把蒼老嘅聲音喺我哋嘅後面傳出嚟，其實呢尊佛像係我放入去噶。我哋全部人回頭一望，發現多咗一位老人家，佢自我介紹叫做志榮叔。阿公又問佢話：你頭先話呢尊佛像係你擺入去嘅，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個來龍去脈俾我知啊？志榮叔就話：大約喺幾年前，我都冇諗過呢度會變成咁噶。以前我係一個木工嚟嘅，專門幫啲酒樓雕龍鳳掛牌，又會幫啲客人雕佛像咁。我住附近嘅，所以成日都會嚟虎山行山。但係有一次唔知點解，成個人都好似俾一股無形嘅力量牽引住咁，迷迷糊糊，我自己都唔知行咗去邊。當我回過神，就已經嚟到呢一棵大樹嘅前面。當時我望住嗰個樹窿，腦海湧現一種好強烈嘅感覺，我覺得一定要將一尊佛像擺入去。於是第二日，我就將屋企供奉好多年嘅佛像帶咗過嚟，放入樹洞入面。之後嘅發展完全超出咗我嘅所料，放佛像嘅人越嚟越多，可能彩虹村就快要重建，好多街坊都陸續搬走。大部分嘅屋苑規矩其實都唔准喺門外面供奉石像，好多人又唔知點處理，結果一傳十，十傳百，呢個山頭就放滿咗被遺棄嘅佛像，仲有人留低一啲拜祭嘅供品添。我聽完之後覺得好奇怪，一個心血來潮嘅舉動，竟然令到成個山頭都變成一座廟。而家講緊嘅仲要係一座陰廟喎，有乜嘢可能啊？於是我就追問志榮叔：嗱，呢棵樹嘅形狀的而且確係好似一隻巨手嘅，所以大家叫佢大手廟都仲講得通。但係我聽到有一位嚟拜大手廟嘅人話，佢為咗賭馬賭贏錢，仲會自殘添嘅。呢啲咁怪異嘅行為又點解釋呢？係點樣嚟嘅呢？呢啲規則，阿公就解釋話，呢一個係人類獨有嘅本能嚟嘅，將一件原本冇意義嘅事賜予一個意義。例如好多人嘅 lucky number 啦，幸運嘅吊飾啦，幸運嘅飾物啦，總係覺得某一種顏色嘅衫啊、衣物啊係特別利佢哋嘅。越嚟越多行山客知道呢個大手廟嘅存在，有集體嘅意識投射去呢一個佛像上面，就會好自然咁樣衍生出一啲奇怪嘅規則。舉個例，就好似美國華爾街嘅銅牛咁，從來都冇人講過摸隻銅牛係會為你帶來財運嘅。但係因為一傳十，十傳百，大家都覺得一定要做某一啲規則就可以達成某一啲願望嘅。咁所以大家咧都去摸一摸個牛角啊，摸一摸個牛頭啊，想帶嚟財運咁樣。我又問阿公，自殘令到贏錢呢一個規則，其實係由一班信眾自己諗出嚟，而唔係呢一間陰廟諗出嚟嘅。阿公就答：住喺呢一棟大手廟嘅邪靈，其實只需要吸食人類嘅貪婪就可以提升修為噶啦。不過諗到借神明嘅名義去吸取能量，睇嚟呢一個邪靈都有翻咁上下嘅修為。講完呢句之後，阿公仲行去樹嘅面前，對住個樹窿講：你以為匿喺地底就安全咩？你根本冇辦法離開呢度。嗱，不如咁啦，我以後每朝早都嚟晨運，順便燒幾張符俾你嘆下，睇你捱得幾耐咯。阿公等咗一陣，見到呢個大手廟依然冇俾任何反應，佢就轉身離開。明白晒，聽日見啦。正當阿公轉身離開嘅時候，
樹頂突然間傳出幾百隻昆蟲同時間拍翼嘅嗡嗡聲，就好似千萬大軍準備發動攻勢一樣。於是阿公又坐翻低，背靠住個樹幹，凝聚心神去聽下呢個大手廟有咩講。冇幾耐，阿公就聽到一把聲音喺樹洞嘅深處傳出嚟：我可以實現你嘅願望。客氣啦，我年紀大，最緊要就係身體健康。你唔係彩虹村嘅居民，我係唔係居民有咩關係啊？我要詛咒所有彩虹村嘅人。點解你想咁做呢？唔關你事。咁陳先生呢？因為佢住喺彩虹村，佢係居民，所以你就要搞佢啊？你指嗰個貪錢鬼啊？佢好得意嘅，我中意佢。但係咁樣落去，佢遲早都會有生命危險。到時所有人都知道大手廟係一間陰廟，就冇人再上山拜祭你，你亦都唔會再吸取到佢哋嘅能量。神佛同妖魔一樣都要人奉獻，一手交錢一手交貨，起碼我明碼實價，絕對唔會呃人。嗰啲神佛成日都話保佑你，佢幾時真係做過？到時我同你講，你太睇小人類嘅貪婪同埋無知。嗰個貪錢怪，我每次加碼搞到佢連隻腳都斷埋，撐住拐杖都要上山嚟揾我，幾好笑啊！不過如果佢知道咁做會傷害佢個仔，我相信陳先生一定會收手。講起佢個仔，有件事你可能唔知，嗰個細路曾經都嚟揾過我爭少少就可以令到佢永遠留喺呢度陪我玩。阿公眉頭一皺，佢記得阿希嘅日記明明寫自己蕩失路，冇揾到大手廟嘅喎，唔通係呢一個邪靈用幻覺令到佢以為自己迷路，實際上其實已經去過大手廟。你估得冇錯，咁你想唔想知個小朋友許咗咩願望啊？阿公突然間企起身，冇回應佢。只要你開口求我嘅話，我可以話俾你知喎。阿公拍一拍身上面嘅沙塵，我冇興趣同你糾纏落去，你傷害無辜嘅小朋友，我哋已經冇商量嘅餘地。由今日開始，我會想盡辦法令到你徹底消失。樹洞入面嘅邪靈聽到就好嬲咁話：臭道士，你知唔知道除咗彩虹村嘅人，我最憎就係你呢啲道士，係你哋班臭道士搞到我今日咁嘅。阿公冇再理佢，於是我哋就行翻落山。正所謂上山容易落山難，加上我哋唔係依循行山徑上嚟嘅，周圍嘅空氣變得好潮濕，所以我哋一行人只好放慢腳步，慢慢行翻落山。當離開到咁上下嘅時候，阿公就拎咗幾道符出嚟，去到呢度差唔多啦。石頭，你喺度報一個結界啊！石頭叔呆咗一呆，哇！你係咪玩我啊？我邊度識畫結界啊？阿公話：我知你唔識畫結界，我想你報一個鬼結界。鬼結界喎，我聽到呢個新名詞，雙眼即刻發光。睇嚟我嗰本新嘅小說咧，又有題材可以寫啦。阿公就解釋話：你都一定聽過唔少鬼打牆嘅經歷。又或者啲行山客誤闖咗入結界嘅事，當靈體嘅修為到達咗某個境界嘅時候，為咗防止自身嘅能量消散呢，就會喺特定嘅範圍創立一個獨立嘅空間。喺嗰個範圍之內呢，個靈體就好似地主一樣。如果其他人誤闖入呢個結界入面呢，精神就會受到迷惑，甚至會失去部分記憶。佢會喺呢一個獨立空間入面不停咁樣打圈，不停咁樣打圈，點走都走唔翻出嚟。就好似阿希一樣，佢連自己去過大手廟都唔記得。我諗咗一諗之後就同阿公講：哦，我明啦，阿公你係想喺呢度起一個結界，將呢度徹底咁樣封死，咁行山客行到嚟呢度咧就出唔翻去，全部死晒喺個結界入面。但係你擔心名譽受損，咁所以咧你就叫石頭叔幫你起個結界，係咪咧？阿公聽到就一巴掌打咗落我度。你諗咗去邊啊？
我係想喺大手廟嘅外圍佈下一個鬼結界，令到所有想去大手廟嘅行山客都蕩失路，咁就冇人可以同嗰個邪靈許願，冇咗人類嘅貪婪作為糧食，佢嘅能量就會慢慢衰減。趁呢段真空期，我哋亦都有足夠嘅時間去查清楚佢同彩虹村之間仲有乜嘢深仇大恨。之後阿公就喺唔同嘅地點叫石頭叔貼一啲鬼符喺上面。阿公話一個結界係需要喺8個方位都貼咗符嘅，而最後一道符咧就貼咗喺行山徑嘅一個指示牌背後。以後所有人行到入去呢個結界範圍入面都會蕩失路，然後最尾喺呢一個指示牌嗰度行翻出嚟，咁就唔會造成危險，亦都冇人可以再去大手廟嗰度許願啦。而一直跟隨我哋行嘅志榮叔咧就好擔心咁問，但係最近香港成日落雨，天文台又話又會打風，呢啲符驚唔驚俾雨水淋濕啊？阿公話呢一啲符只係一個媒介，一旦呢個結界成形，即使符紙俾人破壞咗，個結界依然會存在嘅。除非聽到有除非呢個字，我就追問：喂，除非咩啊，阿公？除非呢度發生山火啦。符唔驚水，反而係驚火嘅。如果所有嘅符都被燒毀晒，呢個結界就會解除㗎啦。志榮叔聽到就話：咁放心啦，師傅，呢度從未發生過山火，呢排又成日落雨，唔會有事嘅。由一朝早上虎山去到夜晚都未食過嘢，所以大家都好肚餓啦。落到山之後，為免石頭叔又失控周圍揾嘢食，我同阿公就帶咗佢一齊去食晚餐。食到一半，石頭叔突然間彈起身大嗌：哇，好熱啊！我話熱你咪慢慢食咯，又冇人同你爭。之後石頭叔就好興奮咁話：師兄真係如你所料啊，啲符燒晒啊！我唔知發生咩事，就問咩燒晒啊？阿公到底發生咩事啊？阿公摸一摸佢嘅鬍鬚話：志榮叔上咗虎山燒晒啲符。大手廟嘅邪靈講過，唔可以睇小人類嘅貪念，係佢俾到靈感我嘅。但係阿公，你點解會諗到志榮叔走去燒晒啲符嘅呢？我一早就覺得志榮叔好可疑噶啦。大手廟嘅位置根本就唔係一般嘅行山路徑，佢出現喺嗰度，即係代表佢都有拜大手廟啦。所以我故意俾佢知道晒所有符嘅位置。仲同佢講，千祈唔可以燒咗啲符啊！如果唔係，結界就會打破，啲行山客就可以繼續拜大手廟。但實情係布下結界嘅最後一個步驟就係燒符，咁先至可以令到個結界真正成形。聽完阿公嘅計謀之後，除咗我拍手掌之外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去表達對佢嘅敬意啊！就係咁，阿公就成功咗布下呢個結界，暫時阻止咗行山客繼續同大手廟許願啦。不過問題仲未解決嘅，彩虹村仲有其他殘骸啦，仲有阿希嘅爸爸，阿公點樣說服佢呢？嗱，為咗唔好影響大家買咗呢本實體書翻去睇故事嘅樂趣，我就唔分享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買本小說支持下我啦。不過之後咧，我都會陸續有唔同嘅故事同大家分享嘅，可以同大家賣個關子嘅，就係之前大家非常之有興趣嘅一個系列《地鐵夜間保安守則》咧。我已經寫緊第2集嘅大綱噶啦，咁寫到差唔多啦，我就會同大家一齊又玩多次投票啊，然後揀劇情啊，希望到時大家咧就多多支持啦。如果喜歡呢啲影片嘅話啦，記得幫我撳個 like 啦，同埋上次好多謝大家嘅留言支持啊！咁訂閱呢個頻道，咁陸續咧我會有好多長篇短篇嘅故事啦，都同大家分享噶啦。我係南瓜子，我哋下次見。